啤梨漫步，逢星期一至五六点至八点，主持啤梨林康正，同你分析时事，狂追猛打。今天真的發生很多事，其實我稍後在第五節會講一講我們的 AI 課程，我們也將一些作品就下載了下來，就是給大家看看，原來是這麼 powerful 的。但是呢，不知道為什麼那個 Google 呢，那個 Gmail 壞了，當我 attach 即是我擺曬那些相片的上去的時候呢，它說 save 不到，那就大鑊了。因為我是一個很乾淨的人，什麼叫乾淨的人呢，我將那些東西 save 了我的電腦上，我一 attach 了下去呢，我 attach 落個 Gmail 度啊嘛，咁我就即刻 delete 咗，不單止 delete， 我仲去個資源回收桶度清埋佢，因為我係絕對係好乾淨嘅。咁結果我就冇咗嗰啲咁嘅 demo 啦，冇一部分啦。但係咧，我一陣會分享一下咧，我同埋我啲同學咧，咁我係好 highly recommend 大家一定要參加嘅，係完全達到咧我對呢一個 AI ChatGPT 或者其他啲機械人咧嗰個基礎認知同埋運用啊。咁當然啦，做得好冇嘅就要講你自己啦。最後 at the end。好啦，呢一次我哋講下啲新聞先。上個禮拜我哋偉大祖國咧，最而家我哋嘅集中咧就唔係咩三中全會，唔理你搞乜嘢啦，咩新咩咩有咩咩新資咩生產力啊，我都唔識讀嘅，唔好講嗰啲啊，都唔好講咩失唔失業啦，係講一件事嘅啫，就係油。OK， 喂，原來油都唔撚掂喎。咁依家於是我哋上面咧見到有幾件事發生嘅，第一，好大部分嘅超市咧都出現咧。民眾排隊搶購食用油，而且呢都賣撚曬咯喎！我老實講，一搶購咧，喺我哋偉大祖國就乜嘢都唔夠嘅。你一搶購就 OK， 其實仲未有貨嚟噶嘛，大佬。第二咧就係、是、咧，哦，屌你老味，唔好話油啊，原來連嗰啲家庭用嘅榨油機啊都賣撚曬，因為有民眾開始咧自己煉油保安全，即係咧我哋計我哋上世紀。大躍進之後大煉鋼啊，1950-60年代頭啦，一個甲子之後，我由大煉鋼而家變成大煉油，全民大煉油，屌你老味！啲大眾未嚟純水啊，原來嚟啦，你定嗰啲超市搶油咧？你定少少，OK， 好啦，咁阿怡咧 ，OK， 率先披露油罐車。亂咁問油嘅《新京報》記者咧，嗱唔知係咪啊？嗱呢個我就睇，即係我都係睇大陸媒體度吸出嚟噶。據傳已經失聯啦，果然係呢招。微博個註冊就冇咗啦，微博註冊冇咗咧就係肯定嘅，即係被註銷，失聯。喂，唔係又你咁嘅嘢話？喂，你呢個雖然話你第一個披露啫喎，你上埋中央電視台《人民日報》嘅喎，唔係唔報得嘅喎，應該國家疫情嚟嗰度嘅吹哨者，而家又失聯喎。喂，嗱。而家嗱唔緊要啊，有啲嗱呢個喺個半東來許昌時代廣場嘅超市客服表示，哇呢、這個咁撚有型嘅個名字叫半東來啊，係咪？就話咧花生油賣曬啦，喂葵花籽油仲有可以賣多幾個鐘，冇曬唔緊要，上我啤你度，我大撚把，我哋嗰啲仲係低温嘅葵花籽油，大撚把 ，OK？ 過嚟呢度請，上嚟買咪得咯，唔係啊大撚把，屌你老妹！意大利用油用又好食，我而家食我嚟撈沙律，我都費撚事 sell， 屌你百零蚊樽嚇。好啦，咁啊有一個鄭州居民叫阿劉麗就話咧，佢毒油事件發生之後，好多人先恍然大悟。佢話咧，佢話而家留喺灶台上面嗱，廢話我唔講啦。佢啲油咧可以塑膠咁嘅，佢以前唔係咁嘅。佢話以前咧冇油煙機，啲油咧滴落嚟係一滴滴油嘅。有油煙機之後咧，抽上去咧就變有啲油跡咁樣噶嘛，都係一滴滴油嚟噶嘛。佢但係而家嗰啲咧就唔係油嚟嘅喎，好似係糊狀咁樣嘅喎，膠好似啲膠咁樣嘅。哇，咁撚神奇，喂！咁可能唔知淨係其他油喎，可能係混合咗好多樣嘢先變成咁。佢話咧而家上次啲人話咧，喂，好多人喺度議論啊，佢啲人話炒菜熱咗咧，再冒火咧，入邊就有煤油啦。咁係咪咧？又唔係喎。因為我哋炒嘢夠鑊氣，咪有火咯，啊！屌你老味，我唔覺得香港嗰啲，譬如我去呢個新唐記啊，呢、這個愛民愛咩咩咩愛民啊，我哋愛民生愛民生啊，
佢係用嗰啲油啊，嚇係鑊氣啊嘛。但係 anyway 即係冇所謂嘅，即係我覺得大家上得去玩嘅咧，其實我今日問嗰啲老友啦，其實佢哋咧主要咧都識分嘅，佢係農家菜啫嘛，冇嘢咯。哦，我哋咁有信心，啊咁你食得到啊嘛，食得到。佢最主要其實係邊啲咧？反而原來最危險咧，農家小炒肉都要好多油喎。唔係啊，最危險原來唔係咩？原來咧根據佢哋上面啲人同我講咧。最危險反而就是最多人的 chain store 連鎖店，十居其八九都有用的。點解咧？都有道理分析嘅喎，即係唔係佢分析啊？因為那些咧唔係涉及個體户，個體户做生意咧你自己控制啊嘛，同埋想即係做招來啊嘛，健康好味。你一大機構咧就涉及咧採購啊，關人撚事咩？咁好正常啦、啊。其實佢都唔使擔心啦、啊，一年啦，你哋有冇出現好大問題？唔係咯，即係又唔會即刻，佢唔會即刻中啊嘛。係啊，唔使擔心。唔會嘢㗎，好似福壽螺啲冇撚平常嘅事啊呢啲嚇。好啦，嗱呢一單嘢咧就大鑊啦，呢單嘢啊，嗱呢個女人都抵死嘅，德國28歲女子叫做布蘭卡 Blanker 喺酒吧識咗17歲嘅小鮮肉。叫做無可物德，嗱問題喺呢度啦，你一見到無可物德呢啲名字，你唔好撚搞啦，係嘛，抵撚死啦！好啦 ，one night stand 帶翻屋企搞嘢啦，點知小鮮肉咧臨陣怯場，硬不似奶，唔撚識硬，OK， 係咪閪臭？好啦，點知個 Blanca 咧 ，Blanca 呢個女仔咧，竟然嘲笑對方，咁撲街，係啊！於是乎就挨打呢下落拳，然後仲要俾對方勒死啊！仲未夠喎，你話係咪飲大咗啊？嗰條仔一時之間，佢喺勒死佢之後咧，佢仲要拍低埋點樣施暴，即係打勒死佢嘅過程啦。哇！咁呢個人真係非常變態。嗱我嗱呢度佢冇講啊，我唔知係咪啊？究竟喺德國呢一個地方，呢、這個17歲嘅小鮮肉無可物德，佢係喺德國出世定係移民過嚟？定係個成長環境係點樣 ？OK， 嗱呢啲咧新聞佢冇提到，我一提落去，屌你老母抵撚死啦！你見到呢啲環境，我真係唔好話我歧唔歧視。你首先你犯錯嗰兩樣嘢，你想食小鮮肉唔緊要，但係你不能夠嘲笑佢夠硬嘅，唔夠硬嘅。屌你咁男人係最撚就忌嘅。17歲好少硬唔到喎。其實老實講，17歲屌你老母，你點一點都硬撚曬啦。手機屌你閪個撚仔咯，硬撚到屌你老母！嗰只啦，係嘛？好嘅，好啦。嗱，事發喺舊年嘅10月3日，女死者阿 Blanca 喺德國法蘭克福一間酒吧入邊認識一個佢話係嚟自特尼西亞嘅小鮮肉無可物德，兩個人一齊飲酒，一齊吸毒喎。跟住咧就揸下車去 Blanca 個公寓，就諗住搏嘢。點知咧無可物德就唔知係咪啊怯場。無法勃起，嗱呢個係罩忌嚟嘅，布蘭卡就嘲笑佢：你想做，但係你唔得咯。即係衰喎，咁笑人。啊，嗱呢一句咧就講得，即係我唔知點講啊，個原語德國話啊，但係無可物德就不堪受到恥辱啦。譬如佢如果係咁樣講嘅，好撚心你啊，唔得我唔好搞我啫咯，即係嗰啲咁樣咧，真係好撚侮辱噶嘛嚇。話、不堪羞辱，突然間發狂。屌咁就嚼嗰個布蘭卡，一度嚼佢，仲用手機拍低嚼佢個過程。法庭播嘅影片顯示，無可物德狂嚼阿 Blanca 塊面26拳，其實已經你男人同女人個構造咧都打得死人，未夠再用皮帶，好似老母閪喺犯案之後咧，因為佢鏡頭拍住啊嘛，仲對住鏡頭大喊：屌你，我抵撚冧佢啊！我抵撚冧佢啊！係叫佢嗰只啊 ，OK， 然後咧。屌你老母！隨口咧就屌你老母，放低條皮帶就拍鳩條屍。好啦，無可物德後來主動向親友坦誠事件，佢同親友講，跟住可能親友咧通知差人就被捕。下法庭考慮到未成年，一直閉門審理本案，直到被告今年滿18歲咧嚇，先公開審判。咁啊，檢方咧就求刑10年，我又唔知點解屌你老母，求刑10年，求刑終身啊，話呢啲。被告認罪，獲減4個月，咁最終啊判9年8個月嘅監禁。屌你老母閪，一個咁樣嘅僆仔，食飲食吸完毒，食完大麻，冧友 ，OK， 都係10年。我真係唔知咩事情。唔夠膽判多啲啊，驚得罪咗左膠啊！啊，好啦，
咁另外咧，嗱呢一間咧，喂，我覺得真係要噶啦。日本咧講到咁好服務嘅，都中意啲咁嘅嘢喎。網上不時傳出欺客大鬧店鋪嘅消息，真係好撚多欺客嘅。我同大家講啦，日本著名百貨公司高度屋嗱，高度屋係高級嘅百貨公司嚟嘅。七月十三號咧，即係星期六咧，公開喺網上公開對應顧客騷擾嘅基本守則，內容包括判斷有欺客行為嘅時候咧，店方可以停止招呼對方，並禁止踏足，即係禁止個欺客踏足店鋪。一早就要啦。嗱，共同網報導，高度屋希望向公司內外公開構成顧客騷擾嘅情況，以保障員工免受傷害。有關情況包括否定員工人格或作出歧視言論，即係有啲人話：屌你老母，你死蠢啦，你冇人格啊 ！OK， 喺網上社交平台公開員工個人資料，同埋要求員工討下座，即係咧，原來竟然係有人咧。嚟撚鋪度要求員工討下座，咩叫討下座呢？就是額頭貼地嘅下跪啊！即係屌你老尾跪低，屌你對唔住我啫，咩嗰只啊？咁有冇啲咁嘅客咧？係有嘅，係有嘅，跪喺度咁樣嗰啲啊，跪低嗱，我都叫人跪啦，所以你即係啊，係啊，我咪學到以前有啲客咁樣叫啊嘛，指日本仔啊嘛，冇屌你老閪，好啦。該基本守則話，過往曾經多次發生職場有少部分客顧客嘅無情言論同埋行為造成嘅傷害個案，不過佢今次冇列出嗰個內容啊。佢話咧呢一單咧係首次有大型百貨公司對外公開有關守則。有百貨公司相關人士就認為咧，公司內容制定對策嘅時候咧，因為考慮到未知顧客對部分內容會有何感覺，所以冇公開。不過高度屋就話。零售業面對不確定人數的顧客，公開守則雖然是罕見，但今次這個舉動呢是向外界表明決心應對顧客騷擾的立場，同時也都希望跟顧客加強信賴的關係，即是說真的頂不順，即是有些欺客呢是濫用這些所謂的、顧客永遠是對的，特別是高度屋有什麼高級百貨公司入到去消費呢，那些人是致命啊，可能使兩個臭錢啊，屌你冇撚是忽鬼啊，屌你 customer is king 啊！你啲真黐撚線嘅，嗱要人跪低添，好啦，嗱，去到第呢一節咧，我就想講一個短啲嘅，咁大家呢一本書我未睇過嘅，咁但係即係偶然機會啦，我早幾個禮拜啊接觸咗一本嘢，出咗十二年嘅，咁我係幾介紹大家有中日本喺台灣度訂到嘅，就叫做死過一次才學會愛，嗱呢一單呢一我諗真係太出名啦，呢個係關於呢一個啊。貧死啦，啊前世今生啦，咁啊呢個女作者亦都因為今次嘅事件咧，其實好多視頻啊，去到世界各地去講解啊，咁我就唔講佢話佢嗰啲講解影響幾多人咧，因為佢最後個結論咧，大家去書度睇啦，我度輕輕講咧就話，佢話大家最重要就係用愛 ，OK， 即係愛你嘅家人，愛你嘅朋友，愛你嘅世界，用愛去 overcome 所有嘢，克服所有嘢咁嘅意思啊，咁但係咧。呢啲啊當然啦，咁感性嘅嘢就唔係啱我呢一節嘅，大家去書度睇啦。反而我想講佢呢個奇怪經歷啊，因為已經試過好多。嗱，我唔知咧，有啲朋友好中意，譬如話可能佢前世即係催眠去睇下個前世啦，係嘛？咁係咪個前世對你一定有影響咧 ？OK， 又或者啊？有些人完全否定我們有沒有所謂的守護神、即所謂的高我那個守護神又是否你前世的一種密碼或者怎樣呢，因為大家要搞清楚這個問題非常複雜的、所謂的前世是否一條 timeline， 就是過去、現在、未來都未知，因為可以是多維的嘛、所以但是無論如何，我哋之前我都即係講過下好多啲題材，都發覺咧好多大同小異。咁但係呢個點解我會講咧？第一，我睇到呢本書啦，即係睇到呢本書啦。第二咧就係呢個女仔同我呢個關係嘅。嗱，呢個女仔咧叫 Anita Mowajani，OK， 英文嘅書名叫 Dying to Be Me，OK， 咁啊印度人嚟嘅，所以 Mowajani 我唔知啱唔啱，我亂咁拼嘅啫。嗱，呢本書喺2012年出版。兩個禮拜之後咧，就登上《紐約時報》嘅暢銷書排行榜第一名，全球售出超過100萬本，40種語言。最主要咧，
他亦都有因為呢本書去出咗名，他有啲視頻講呢個貧死咧係啊去到 YouTube number one 嘅喎，啊唔知千萬人睇咁樣。好啦，嗱咁啊同我哋有啲關係咧。呢個 Anita 咧，1959年3月16日出世，喺新加坡出世，一歲過嚟香港，喺香港接受英式教育嘅印度裔女子 ，OK。好啦，跨文化啦佢啊，所以佢精通英語、流利粵語同埋印度語，咁啊好正常啊嚇。亦都曾經喺企業界服務好多年嘅啊。喺2002年嘅時候咧，其實唔係好耐嘅啫。醫生咧就診斷佢患上淋巴癌。2002年啊，佢決定辭去工作，專心抗癌。喺跟住嗰落嚟嗰4年時間咧，即係去到2016年啦。佢咧就研讀各種討論癌症嘅書籍咧，包括去到印度同埋中國嘅佛教僧侶咧、印度瑜伽老師尋求呢、這個即係醫病之道，試過曬咩信心療法啊、阿育吠陀嘅療法啊、中醫草藥啊、西方自然療法等各式醫療體系。咁當然啦，本身西方嘅主流醫學佢當然有用過曬啦，但係病情就持續惡化。到2006年2月2日咧，嚇、啊、佢因為器官衰竭陷入昏迷，咁其實較早時候咧，醫生就已經叫佢先生啊，即係打定輸數啦，安排後事啦。咁醫師搶救後咧，就即將宣布不治啦。但係咧喺急救嘅過程入邊咧，嗱、啊、佢後來話佢去到一個好似佢唔覺得有時間嘅世界，感到自己同宇宙萬物融為一體，而且咧。是被一些無條件的愛包圍，這個真的不知道怎樣形容，什麼叫無條件的愛，毫無痛苦、okay? 甚至乎呢他還見到他過世的爸爸，但是他爸爸其實跟他的生活真的跟他的、關係非常之差，他爸爸和他家人生前甚至乎不見面，因為爸爸是那些你知道印度人很多是盲婚瓦嫁、他是香港大學是不同意的，所以他後來他不聽他爸爸說的，根本叫做脫離家庭是毫無聯繫的，但是竟然在那裡啊，都見到佢爸爸，而且感覺到無限嘅愛喎。咁啊，佢話嗰個經驗深深影響嘅人生。咁佢話咧喺自由意志底下咧，嗱、啊、佢可以咧，佢諗過唔翻嚟噶啦。OK， 即係急救嘅時候，即係所謂嗰個貧死，佢決定翻嚟。當佢嘅靈魂再度回到身體之中咧，打開咗對眼。OK， 咁啊死唔去喎。嗱、啊，咁呢一個咧，仲有好多人會話：屌，咁個個貧死嘅都係咁類似嘅嘢咧。佢奇啊奇在咧，佢呢個末期 cancer。喂，已經擴散到胰臟啊、淋巴啊、肺啊、胸啊、腦啊，喺佢醒翻之後3日咧，係不屌你都不藥而癒喎，係、哦、完全冇曬所有 cancer 喎。OK， 呢個先神奇喎、啊。好啦，咁啊重返人世嘅Anita 咧，喺《Dying to Be Me》。呢本書入邊巨細無遺咁樣敘述咗佢經歷過乜嘢嘅死後世界，同埋佢有乜嘢重生之後嘅佢想分享俾人。咁啊，2013年即係出咗呢本書之後咧 ，OK， 咁啊，Anita 咧就喺美國亞利桑那州嗰度咧就講佢嘅經歷啦。咁我上埋 YouTube， 大家去上去揾到。佢喺貧死經驗入邊咧，佢感受到純淨無條件嘅愛。見翻佢唔撚妥嘅老豆喎，但係仍然係有嗰種無言語嘅愛，令到佢對生命咧唔恐懼，亦都令到佢嘅絕症喺短短幾日之間咧就康復咗。咁佢咧，當佢冇咗呢個絕症之後咧，佢就開始領悟到寶貴生命嘅啟示啦。佢話咧：我哋嘅心咧，先係一切嘅主宰。嗱，我就唔夠膽咁認同嘅。咁好多人咧都充滿住愛喎，或者咁，但係佢都可能係因為病而離世喎。你真係好難講啊！咁啊，康復不久之後咧 ，Anita 就開始分享個故事啦。咁啊，因為佢嘅經驗咧，咁啊，令到好多世界各地嘅腫瘤科醫生啦、神經科醫生啦，或者對啲咁嘅即係前世記憶啊、貧死經驗有研究嘅各界人士咧，都仲會去驗證佢個案例同埋同佢做測試嘅。咁啊，結果咧大家都覺得佢係一個好特殊嘅案例啊！嗱，譬如好似有一個專係研究貧死經驗嘅網站叫 NDERF 啦 ，NDERF 我諗係 Near Death 就肯定係啦 ，Near Death 醫就唔知乜撚嘢喎 ，Near Death 屌你老母 ，Experience Research
F 又唔知係咩啦，屌你真係小明真係嚇呢一 def。好啦，呢一 def 呢一個 ELF 咧，佢有數以千計貧死經驗嘅。咁但係 Anita 嘅故事咧，都係好唔同啊，咁啊好多反響嘅啊。咁啊自從佢嘅故事通過互聯網進一步廣泛傳播之後咧，其實有好多人係通過呢個網站同佢聯絡。咁所以大家咧，我今日要講係咩咧 ？NDERF 呢個網站啊。咁啊，就揾佢去建議啦、諮詢啦，因為其實有好多可能係都接近貧死啦、面對死亡啊啊！咁啊，因此而家 Anita 都建立咗自己嘅網站啊。好啊，咁大家如果對呢一個學題材咧有興趣嘅話咧，就係可以上呢個 NDERF， 佢有好多書入邊嘅啊，嗰、那個即係貧死經驗啊。佢英文網站嚟嘅，但係你俾人 pay 咗，屌你 Google Translate 又好乜都好啦。咁啊，因為如果我哋能夠唔否定。即係能夠認定，譬如我哋而家呢一生人啊，即係呢一個維度入邊係一個過程嘅話咧，咁好多嘢又唔同咗咯喎，做法係嘛？個安排嘅方法好多唔同咗喎。誒，肉體死唔係啊，靈魂係仲存在啊嘛。咁我係絕對唔覺得不生不滅嘅。係啊，我唔覺得我哋係得呢一世嘅，一定係唔止嘅。好，休息一陣。